又燒一種，咁你都3、4樣嘢，即係之前你冇咗嘅喎，你翻嚟喎，咁其實都係即係點啊？有得有失咯，我覺得唔可以話完全唔好咯。如果你一路如果你唔做嘅話，你冇感覺，遲啲隻手廢咗，喐唔到，又走揈。你嗰時咧斬佢又唔得。真係冇乜人嘅喎，真係。係咪先？即係咁講咯，即係其實即係有得有失咯，有時即係呢樣嘢冇咗嘅係話咁樣，又翻嚟喎。即係用唔晒100%先唔緊要咯，但係而家你都好即係點啊？我哋嗰陣時成個手臂嘅冇感覺，即係墜住，你知係呢個墜住，但係又冇嘢用唔到。冇知覺嘅。冇知覺用又用唔到，係揈到少咁樣，成日都要瞓喺度扶住佢。係啊。係咯。潘生係大恩人，我話冇咗你隻手攞唔到嘢食。唔好咁講啦，個個都有功勞，你有功勞，大家知有功勞，周炳全係功勞嚇，個個都有做嘢，最大功勞你自己，你練氣功你自己個心情落去做，呢樣最緊要。我哋有練氣功。係咯，我哋啲幫你都係即係補助，就係自己，你自己帶自己嗰個出嚟，帶個氣，帶個思念出嚟，最緊要呢樣嘢。呢個係冇睇，呢個唔好。冇到不過鼻。少少鼻。我咁喐下佢啊。唔好太快，唔好太快，唔好太快，慢慢啦。可能我真係快。慢慢做嘅，有時太快佢有時咧扯翻埋嘅，你肌肉緊，慢慢同佢做翻都可以嘅。不過燒咗好多種嘅，你上個禮拜見到，咦感覺差唔多啦，我咪你都有感覺。有感覺。咁你即飲茶揸一杯咧？暖熱嗰啲都差唔多嗬。係啊，得㗎，真係。以前又暖熱都冇感覺嘅。即係感覺唔到冇嘅。即係唔係淨係痛同埋感覺。飲杯水，個杯熱熱地都得㗎。我咧經常係痛嘅。我揦就係食嗰啲鹽啊。